大家好，我叫阿豪啊。今日阿豪教大家點樣做一個脆口，亦都唔會有豬除嘅豬油渣。首先，即係街市買翻嚟嘅呢度就1 K 嘅豬油渣，嗬。咁你去街市度咧，你可以幫豬肉佬咧同佢講，可以切片俾你嘅，好方便嘅，嗬。嗱，首先買翻嚟咧，就一定要嗰個洗一洗清水啦，因為你唔知道個豬肉佬嘅砧板係有幾乾淨，嗬。安全起見，我哋最好就洗一洗。嗱，洗嘅過程就好簡單，即係清水就咁樣加格嘅啫。係咁以温柔咁去揸佢啊。不過呢邊如果係洗得唔夠乾淨啦，都唔緊要嘅。等陣仲會過熱水，所以就肯定你啲豬油渣就會好乾淨嘅。嗱，正話我都有講到啦，個豬油渣洗完之後咧，仲會過一輪熱水嘅。嗱，依家就到呢個過熱水呢個過程啦。啊，咁樣記得豬油渣一定要冷水落嗰個鑊，嚇。咁首先我落嘅即係普通啲凍水啦，嚇。好啦，跟住就將啲豬油渣正話洗過嘅就擺入去，仲係凍水啊，未滾啊。好啦，我哋開火啦。嗱，點解要凍水入鍋咧？其實個分別就係凍水入鍋咧，同埋你熱滾緊嘅時候落個豬油渣咧，肥雕咧就個爽口同埋個脆度會有分別嘅。咁啲老師傅教我哋咧，就一定要冷水落鍋。咁我哋照跟啦。我自己試過，其實都係有啲分別嘅。好啦，開大火，令佢滾。嗱，喺呢度咧，正話我講到就係冇豬鬚除啊。嗱，關鍵就喺呢度啦。薑、鹽。鹽就大概係1湯匙到啦，夠㗎啦。好啦，咁你就依家由佢滾啦。依家開始滾啦。嗱，滾完咧，你就見到表面上咧就會有啲咁嘅白泡，其實呢啲就係啲我哋唔想要嘅嘢嚟㗎啦嚇。咁啊，由佢滾下先。呢一個滾幾耐咧，其實對嗰個豬油渣嘅脆度咧就冇乜影響嘅，即係我哋最主要就係要食得乾淨啦，係咪先？同埋最主要就唔要豬鬚除，所以由佢滾下先，差唔多噶啦，其實都可以噶啦。嗱，你見到呢啲白色嘅嘢，呢啲就係我哋唔要嘅雜質嚟噶啦。嗱，滾到而家咁樣啦，差唔多啦，熄火。咁啊，將呢啲豬油渣沖完個熱靚嘅水涼過後，攞翻上嚟，等啲薑片咧執翻出嚟啊！唔要嘅啲薑片嗱，好啦，鑊洗完啦，依家正式要炸嗰個豬油渣啦。首先即係正話講到嗰啲薑啦，我哋唔要噶啦，攞翻出嚟啦，我哋正話處理咗嗰啲豬油渣，落鑊噶啦，落幾片薑喺度。有啲人咧，佢哋會擠啲生油。落去煮熱嘅生油先落個豬油渣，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咧，你加咗生油咧就影響到佢嘅香度，同埋幾日後咧，我覺得會有一陣異味，所以我就選擇唔擠生油啦，就直接係用純嘅豬油，即係完完全全係豬油爆出嚟嗰啲油嚟㗎。好啦，咁樣落呢個步驟咧，即係呢個冇得停㗎，因為你一停咧，佢就會燶面，可能有啲面佢會燶。咁燶完之後，其實咬落去都冇乜所謂嘅，只不過係即係賣相冇咁靚咯。嗱，記得喺呢一個時候咧，
千祈唔好開太大火，中火差唔多噶啦，中火嚇，中火慢慢炒。喺呢一刻咧就耐性啦，我要啲時間嘅。你依家炒嘅咧，其實就未有油出嘅，未有咩油嘅，因為表面上佢仲係水分啊嘛。咁水分乾晒啦，記得中火，一定要用中火。開始出油啦，睇到未啊？開始出油啦。其實豬油渣、豬油仲有一個名詞，有啲人叫肥雕嘅即係俾大家知道啦。唔係等陣有人同你講肥雕嘅時候，你唔知係咩？呢個1 kg 豬咁樣爆發咧，大概呢一個過程咧，大概要10零20分鐘到啦。出咗好多油啦，睇到未？其實豬油咧煮乜嘢都好食嘅，會好香嘅。你甚至乎攞呢啲豬油渣嚟開鑊嚟炒菜又得，係嘛？唔單止係乾撈麵嘅，唔單止係雲吞麵嘅，即係你喺屋企嘅時候，打個譬如，你又炒個青菜，你炒個簡單嚟講菜心花好啦，即係你唔好用生油，反而落豬油嚟用開嗰隻鑊，揸啲蒜米就用豬油當係生油咁去煮咧，其實嗰個菜心花炒出嚟係肯定唔同個香度嘅。出咗好多油啦。其實喺呢度嘅時候已經聞到啲豬油嘅香味㗎啦。你唔可以大火夾硬焗佢。你大火夾硬焗佢嘅時候咧，當你面對好似啲咁大隻、咁大粒嘅時候咧，可能個表面嘅水分出咗嚟，但係佢入邊嘅水分未出到未夠出晒嚟咧，咁變開咁大粒呢啲咧就唔會爽口，唔會脆㗎啦。即係你成盤豬油渣就唔均勻啦。開始轉黃啦，最尾嘅步驟啦，記得開大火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好，熄火。最尾呢個動作點解咁突然咧？其實你就將最尾嘅10秒鐘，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做法即係我覺得最尾嘅10秒鐘咧，就係響你開大火佢，就將佢裏邊啲水分全部谷晒出嚟，咁谷晒出嚟之後咧，就每一粒豬油渣都會好脆噶啦。咁你唔想佢依家繼續高溫咁樣炸緊咧，雖然你熄緊火咧，佢都仲喺度炸緊嘅，因為啲油熱啊嘛。你要幫助佢點去降溫咧，你就要做呢個動作，即係我哋叫散熱，散熱。咁佢散開熱度咧，佢就會停留繼續炸嗰啲豬油渣噶啦。咁佢就唔會變黑，粒粒都仲係金黃色，幾靚。其實呢一個散熱嘅動作咧，其實都唔需要好耐嘅，即係你有，即係我簡單嚟講，通常我會做10零20下到啦，咁樣即係筆上嚟，幫佢散熱。你見到啲豬油渣咧浮晒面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冇咗水分嘅情況之下嘅嘢就會浮面噶啦。如果豬油渣沉面咧，意思即係話呢個豬油渣你炸得未夠通透，入邊仲有水分
嗱，呢一會我哋就剛剛完成咗嘅又香又脆嘅豬油渣啦，咁樣豬油渣喺屋企咧，其實就可以千變萬化嘅，你炒菜又得，加兩粒落去嘅香度係完全係唔同咗噶啦。甚至乎有啲人識整嘅豬油渣飯咧，咁啊加幾粒，擠少少豉油，其實嗰碗飯都已經好香好好食噶啦。咁啊喺我鋪頭最主要豬油渣咧就係做雲吞麵啦，咁啊其實我豬腸粉都有擠少少落去嘅，唔係點會咁香滑啦。如果有時間嘅咧，喺屋企自己試下啦。如果係爛嘅咧，就過嚟一波一波食下我哋有豬油渣嘅雲吞麵啦。